我諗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經驗啦，因為我哋今次呢一個食神爭霸戰咧，咁其實就一嚟咧對我嚟講一個好大挑戰，因為得我一個男孩子啦，跟住身邊都有咁多唔同嘅美女啦，即係阿 Ran 啊，跟住 Liz 啊咁樣啦。咁我哋就今次呢一個節目嘅一個兩隊嘅隊長啦，咁當中亦都見到佢哋好多好創新嘅菜式，亦都係超乎我想象。咁啊，亦都跟住阿波姐咧，咁佢就會不停去教下我哋一啲禮儀啦，因為呢啲小朋友咧都好需要教，其實我都覺得係啦，咁所以希望大家都會繼續支持我哋呢個節目啦。嚟緊我哋都會開第二季嘅，希望大家都會繼續留意。咁大家仲有啲咩嘅一啲好難忘嘅經歷咧？咁啊，A 先咧。我咧就係第一次做隊長呢個角色啦，因為要帶領一班隊員咧，其實對我嚟講咧都幾有挑戰性嘅。不過好彩，我啲隊員咧都係非常之聰明同埋非常之即係 idea 非常之好嘅，所以我都唔使擔心太多啦。我好開心嘅就係、可能平時我哋女仔冇乜落廚嘅時間啦，但係透過呢個節目同埋呢個節目可以睇到好多嘅餐廳，食到好多嘅嘢，同埋自己煮嘢食同一班靚女啊！咁啊，三位啦，有冇啲話入邊咧煮嘢咧有啲蝦咁嘅嘢啊？有啲雞手鴨腳啊嗰啲嘢。蝦碌嘢咧就我都覺得佢哋都幾蝦碌嘅。咁雖則我開頭我喺呢個 cast 今次呢第一季咧，其實我都諗住自己可以展示下自己啲廚藝，其實我煮嘢都 OK 嘅。只不過可惜我今次係做主持，希望第二季都有機會。咁你哋煮嘢比較多，不如交俾你哋。其實真係冇喎，冇喎，煮因為我哋真係叻係啦，即係我哋 I 隊啲隊員啦，加埋我咧都即係廚藝呢方面都非常之了得啦。我覺得可能中間加咗啲整蠱嘅道具，咁真係加強咗呢個難度嘅。咁蝦碌嘅部分都係因為嗰啲道具害嘅。我覺得都係，我見到好多道具，好邪惡啊！我見到好多嘅透露少少，可能睇唔到嘢，或者手手腳腳唔方便啊。係因為我哋主要今次呢一個節目咧，我哋就當中雖然係一個比拼啦，但係亦都會每一次贏咗你又會有分啦，咁可以留意下一集咧就繼續有唔同嘅道具咧，去令到第二隊咧會比較難獲勝嘅，咁所以其實個趣味性咧比一般而家普通大家見到一啲飲食節目咧係比較特別嘅。咁啊好啊，三位啦，而家除咗呢個其他嘅工作有冇係做緊啊，或者會嚟緊有啲大搞作可以講下。好，咁我講先啦。咁其實咧早幾個月咧我就有套法國嘅電影咧已經上咗畫度，咁就都算係幾好，因為當中亦都有好多唔同嘅香港演員參與咁啦。咁係啦，咁嚟緊咧自己就反而會有一首新歌，咁就由張繼聰去作曲嘅，咁就希望喺7月嘅時候咧，咁拍好晒個 MV 之後就同大家見面啦。因為係啦，我都由籃球員我都退役咗接近2年，咁呢段時間就不停去鑽研緊一個新嘅運動啦，叫做高爾夫球。咁就亦都好切合今次呢首歌嘅當中嘅原因。咁因為今次首歌就係想講人生當中咧，係雖然如果有好多唔同嘅難關，但係睇你點樣去跨過去之餘咧，其實如果你去到一個樽頸位嘅時候，不如嘗試轉一轉跑道啦，其實你會可能會更加開心，同埋望嘅會更加多。希望大家之後都會支持我成功。我哋兩個咧，係啦，我哋嚟緊咧就會拍一套類似短劇咁樣啦，係嘛？係。係咪呢啲視頻㗎？咩叫視頻？即係打直部電話嚟睇嗰啲。係啦。之後就會我哋暫時未透露住，但係我哋將會拍。係啦，敬請期待咯，可能係佢有冇。呢個爭霸戰咧係宣傳香港嘅飲食，我哋想將呢啲飲食咧發揚光大，推廣出去。因為咧好多人都離開咗香港要去北上食嘢，咁我哋希望個個市民可以留喺度。咁啊亦而且咧希望一啲藝員同事咧佢都可以一個網絡上嘅推廣咗佢哋嘅手藝，呢啲係咪都係呢啲演員自己煮出嚟嘅？
咁啊因應個餐廳嘅中意喜好咧，個餐廳話中意譬如賣雲吞麵嘅，咁我哋就要因應佢嗰個懷表裏頭嘅食品，去創意一種新嘅食品，就等就算外嚟嘅人士也好，本土嘅人士也好，都覺得係喎，真係有啲新食品喎，咁就希望我哋嘅飲食業更加蓬勃，更加發揚光大啦。咁啊入邊個節目咧，其實有咩啲趣事啊、開心嘢可以講下？趣事就梗係多啦，因為你知啦，我哋啲嗰啲網紅咧，佢都唔係咁慣，成日要講好多對白啊，要煮嘢食。我諗佢哋個個都係千金小姐咁喺屋企唔識煮嘢食嘅，真係雞手鴨腳，而佢能夠煮到一味道菜式，可以俾嗰間餐廳作為佢個賣點，我覺得係好成功嘅。咁啊，最近咧，波姐有冇啲工作啊係做緊啊？其實我日日都有工作㗎，我嘅工作就係推廣，就算係飲食啊、演藝啊，同埋同一啲小朋友去玩啊，咁都係我嘅工作之一。當然啦，我每個禮拜都喺商台嗰度講嘢㗎嘛。第二次啦。第二我都係次，第二次，因為之前喺前公司都合作過，佢係我嫲嫲啊嘛，咁所以都碰到好多火花。不過之前就係做 drama 啦，今次就好開心係做廚師啦，就另一種體驗。同埋大家都係為住餐廳試食咧，係特別開心㗎。好開心係啊係飲到好多正嘅咖啡。起身我哋好早㗎嘛，好早啊係啊我哋成日都 call 07㗎，跟住一去到妝都未拍，可唔可以要杯咖啡先？係啊，要醒一醒神先。係啊，最開心就係呢一個 moment，一飲完之後就醒。係啊，同埋都幾多得意嘅橋段嘅，可能有陣時候太早，餐廳都未 ready，我哋可能幾個同事一齊食杯麵，呢啲都係一個好難忘我嘅。唔到食早餐。係啊，唔好到食早餐係金句嚟嘅呢因為點解咧？有一集係我哋食日本嘢，係啦跟住我就喺度諗死啦，空肚食早餐，我食唔到日本嘢喎。個。跟住我哋就好多同事一齊食杯麵咯，即係呢個感覺打咗個底先打咗個底好高啊嘛！呢個係啊都係一個好難忘嘅經驗咯。我諗黎生都係因為日本嘢而我唔空肚食早餐，應該係咁樣嚟嘅。咁啊入邊啦，有總共有幾多集啊？同埋咧，會唔會話有啲同阿波姐有啲喺煮嘢方面啊，有啲開心事啊，同埋有啲我哋總共有10集嘅，就係第一季咧就係介紹10間餐廳啦。但係我哋接踵而嚟都有第2季啊、第3季嘅，咁所以我哋已經開波㗎啦係啦，已經開波㗎啦我唔。知我仲要肥到咩程度，仲有好多好食嘅餐廳介紹咯，所以大家完全唔使擔唔係心。連鎖係小店，係係啦香港特色小店。呢個係好緊要喎，好緊要係啊，推廣翻香港嘅餐廳，支持翻本土嘅餐飲。係啊，但係最主要就係即係唔好諗住我會煮咯，因為我要煮好貴㗎。唔係你試食做主持比較平價就 OK。因為咧，我一煮咧，我就會燒咗個廚房係好貴。我唔係好叻煮嘢食㗎，咁但係我就成日自己學啦，喺屋企學咧，咁就啲人好中意睇我煮嘢食嘅，因為我每一次都有啲新鮮嘅嘢發生。我就唔中意洗碗咯，我你可以我都好唔中意洗碗啊，我超憎洗碗，所以我就會覺得有用有用好有用。原來就係唔中意洗碗就係啊買洗碗機。係啊，即係哪怕一個杯唔想洗。但我覺得煮嘢食都幾得意嘅，有時候你出街食都食到厭。你係識得煮？特別係海南雞咯，因為呢一排真係同啲廚可能大家都研究緊，係一樣幾健康，即係你去咗屋企就可以食到。所以我覺得海南雞係都幾多香港人會食嘅，即係睇食物健康啲咯。我已經學你。只要去咗個油飯，去咗個雞皮，其實都好健康。係啊，你想再減肥咁咪食雞皮，係啊，跟住加啲 weight training 就 OK 啦。咁啊兩位咧最近工作上嘅有冇啲乜嘢？你講工作上有啲咩 update 啊？遲啲可能會發展埋舞台劇啦，咁就同翻以前啲同事有合作啦。咁加上大家都好想即係將我哋而家即係可能香港發生嘅少少情節啦，咁跟住咧就可能大家共情嘅話題啊，或者有共鳴嘅話題，跟住就同香港人分享翻。咁所以我覺得呢一排都籌備緊啲比較正能量嘅，都成個人都正能量。我就嚟緊都有幾多嘅 project，即係除咗呢一個食神之外咧，嚟緊仲有一個網劇啦，就同米雪同埋一班都幾資深嘅前輩會喺大陸拍攝。咁跟住之外，仲有一啲小紅書啊、抖音啊，我哋都會一次過做唔同嘅
不同類型嘅推廣同埋啲人設上面嘅嘢，即係我覺得都即係呢個圈啦，我打滾咗都10年嘅，係啦，咁我覺得會有好多心路歷程，會想發放俾啲即係唔同嘅人去了解30歲嘅女仔係點樣啊，然後更加多嘅正能量啊，即係可能大家都會有啲經歷㗎啦，即係你有我有，大家都有啦，去到30歲，咁點樣去挑戰自己咧，突破難關咧？點樣可以令你嘅生活更精彩咧？我覺得呢啲係我想 share 嘅 message 俾大家。因為我同楊晴好似，我哋都好想做生意，加上又係藝員嘅身份，所以我哋大家嗰個價值觀啊，又或者係對於前程嘅諗法咧，都有一個幾相似嘅方向。係啊，一傾偈就唔一傾偈就會傾好耐咯。係啊今次大家一齊做主持係碰到好多火花出嚟，係啊係幾得意嘅。我肯定會有第2同第3個。係我有一季已經同導演申請咗，就係想做大灣區，有冇興趣？哇，好正喎咁樣。係啊係啊，可以推廣好多唔同嘅餐廳喎。係啊，因為主要我想喺小紅書咁係實行呢一件事，係啦，咁之後就即係無論係香港定係大陸啦，我哋可以帶到更加多嘅美食同埋一啲正能量嘅知識去俾大家。咁呢個好重要。係啊，大家要密切留意。